套係一部好認真嘅電影，一套有情有義嘅電影。呢套係一套唔使推薦嘅電影，一套鬥智嘅電影，係一批有經驗嘅演員。峰哥，頭先我個倉庫俾人追殺，我都唔係好知係邊啲人做嘅。前幾日批貨俾我咗，求人問我。吓？點解你唔話我知啊？你電話冇人聽。呢幾日太忙，生意收唔到啊。阿天個角色啊好神秘，冇乜表情嘅，表面上一個好冷血嘅人，但係實質上咧佢個內心戲非常之重。佢係一個好重情義啦，心水清嘅人啦。佢好少對白，不過就要俾到戲咯，都幾難嘅。不過對我嚟講係一個幾好嘅挑戰。呢套戲入邊，我哋為咗分別兩個主角嘅特性，我哋將阿輝嘅性格編得比較隨和咗啲。我覺得阿輝咧係一個有情有義嘅人啦，佢表面上唔似一個壞人，但係佢為咗乜都肯做。不過佢爭人一個人情咧，佢一定會還。我覺得佢係咁嘅人啦。初頭聽到呢個故事咧，覺得佢好精彩咯。喺呢個電影裏邊，我係飾演一個黑社會大佬嘅。不過我真係估唔到呢個大佬淨係識得講電話，就連自己嘅手下都未見過。真係估唔到個電話原來咁萬能嘅可以。葉卓芳係好信任佢啲手下嘅，佢唔使見你天都可以辦到事。雖然佢大部分嘅時間都係講緊電話，但係 Wolfer 咧佢演呢個角色係非常之好。雷振邦喺套戲裏面係飾演我做緊我哋好似嘅大佬啦，咁佢都好信任我嘅，咁就一路將我留喺佢身邊啦，方便我做好多嘢。套戲入邊演得最好嘅就係 Kenji 啦，佢就飾演雷振邦呢個角色，佢係演得非常之好，好專業。因為佢之前咧都有拍過幾套電影嘅。走啊！走啊！呢套唔係一套多人毆鬥嘅電影，呢套係一套鬥智鬥力嘅電影。呢套電影以黑幫嚟做題材啦，用一個好特別嘅演繹方法。一個成功嘅電影一定要有一個成功嘅劇本，而一個深入民心嘅劇本，亦一定要有一個突出嘅故事。兩大黑幫友同時對抗對方嘅臥底啦，好特別啦。而喺 ending 嗰度咧，兩個主角一齊對抗啦，情義成為佢哋合作嘅關鍵。好啊，喂，李生。導演同我哋傾嗰陣咧，成個阿天嘅角色咧係冇按照 Lawrence 做嘅，而我哋清楚 Lawrence 嘅特性啦，咁冇乜記性嘅佢事先聲明都話記太多對白咧係會笑嘅，會好多 NG，所以我哋咧就度身訂咗一個冇乜表情啊、冇乜對白嘅角色俾佢做嘅。以前都拍過下，咁有時揸機都會有揸咁但係就完全做演員咁就今次係第一次咯。Lawrence 就係一個好認真嘅演員啦，同佢一齊合作真係好開心同埋好有默契。今次我哋都冇一個好大嘅風險，因為我哋揾咗兩個新演員，一個就係 Edmond 同埋 Winky。Winky 佢咧之前都有拍過少少嘅搞笑電影，但係冇經驗都做唔切咯。哪怕呢套電影係做得幾好。Edmond 佢係第一次接觸電影嘅，冇咩經驗，但係佢都好投入，好認真，都會好多咁嘅幫。第一次接觸電影咧，就覺得好好玩啦，好有挑戰性啦，好得意。成日都要對空氣講電話咧，都幾困難嘅，不過可以練習到演技嘅。Kenny Kai 戲入邊咧係飾演一個康家嘅角色啦，咁佢佔嘅戲份唔多啦，但係我哋揾佢嘅原因係因為佢之前曾經參與過幾部電影啦，都係拍一啲飾演啲看更啊，飾演一啲導遊，所以我哋覺得佢比較適合演我哋呢個看更角色，所以我哋揾佢嘅。
有幾次都拍得唔係好順利咯，又俾人踢過出嚟啦。有一次我哋喺停車場諗定拍個打鬥場面啦，但係拍咗一半就俾人踢咗出嚟。當時就係好嬲，咁拍得咁辛苦都唔用得。但係我學咗一樣嘢咯，就拍得幾好啦。如果對個電影冇乜幫助，就要抌咯。我哋原本呢個劇本咧就有一個最尾有一個打鬥場面，但係因為場地有限嘅問題啦，所以我哋焗住要去 cancel 咗佢嗰一 part 嘅戲啦。但係因為時間有限嘅問題，我哋用一個好短嘅時間而改咗佢一個 ending，就現時我哋而家套導火線用緊嘅 ending 啦。初頭我哋嘅時間短得滯，唔係覺得可能唔係咁理想，但係得出嚟結果係比預期更加好。安哥，你我冇事，死唔去，不過我要批貨。想點？好簡單，我要錢，啲錢一到，啲貨就俾翻你。今次自編自導自演咧係好辛苦，但係多得幕後工作人員啦幫我先可以完成到呢套電影。好難得會咁多人一齊拍一套大製作。同呢班咁出色嘅演員一齊合作，係我嘅榮幸。其實最緊要都係大家拍得好開心、好投入，我先可以完成到呢套電影。一套好特別嘅電影，好值得，好好玩。演技大爆發。喺套戲裏面，你一定會揾到你中意嘅嘢。